大家見我神色凝重咁，一定以為我喺度諗緊咩重要嘢。其實邊有咁多嘢諗啊？你眼前見到嘅全部都喺我計劃之內。咁當然有一部分嘅人就連自己喺度演緊戲都未必知。想知我喺度做緊乜？一切就由我哋讀電影講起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下一套咧文化電影啊，《Rosemary and the Baby》。阿 Sir 睇老番。嗱，如果你呢度有邊個未睇過老番嘅咧，就攞啲正版嚟掉死我啊！啊，有冇啊？啊，出嚟啊！呢個就係教我哋電影嘅阿 Sir Vicky。唔知大家有冇咁嘅經驗？有一種人，你係唔知點解會好唔中意佢，而同時佢亦都好唔中意你。嗱，我哋睇翻啦呢套《Rosemary and the Baby》啊。咩 baby 啊？Angelababy 啊？Rosemary Baby 啊，話咗你唔識嘢㗎啦。咁呢個恐怖啲定係貞子嗰度恐怖啲啊？貞子嗰套，我睇完之後有幾晚都瞓唔着。咁咧，不過呢套咧，我就睇到瞓着咗。佢叫郭展輝，屋企異常有錢，喺網上面有另一個名叫做輝仔。佢入嚟讀電影嘅原因係想成為一位網絡紅人。佢嘅對手平均求其一條片都有過10萬嘅點擊率，佢拍極都係得400，而且未來仲有下跌嘅趨勢。點解會搞成咁？不如大家一齊細心欣賞下。有食菜，亦有食餸，今晚仲有你，實在肥美。發現阿婆單眼望你。《Rosemary and the Babies》嘅喺電影史上咧，被譽為咧最恐怖嘅電影。前嗰排咧，普恩時期都有套戲上喎，叫做咩《The Ghostwriter》啊嘛，係嘛？啊，你哋有底識貨啊，睇過下喎。呢啲人一定要教訓一下。佢叫馬勇，佢原本個名就叫馬勇涵。佢改名係因為覺得自己個名好難聽，聽俾人笑。但係我就覺得馬勇呢個名其實仲好笑。不過無論佢叫咩都好，根本就冇人夠膽笑。我全班有20幾個同學，全部都被虐待過。而根據個人嘅講法，佢又話喺度教育緊佢哋。我哋之所以可以成為朋友，係因為開學嘅第一日。廁所啫嘛，睇你一啲反抗能力都冇。畫面顯示嘅係一宗校園欺凌事件，受害人輝仔褲鏈都未拉好就出嚟撞到馬勇，原本諗住行開，但係我從馬勇嘅眼神睇得出，佢絕對唔會咁輕易咁放我走，所以我做咗一個好明智嘅決定。我知道咁樣係唔啱，但喺虐待同被虐待之間，我選擇咗虐待。係咪黐線啊你哋？點啊？嚟啊！好，果然不打不相識。嚟，做個朋友好嘛？大家睇下
喺個戲度屋企發生嘅所有嘅片段，跟住睇下導演安排演員嗰個位置，最後要聽下環境裏邊嘅聲效，大家會感覺到一種不寒而栗嘅感覺。知啦。返咗3年嗬，佢直逼我哋睇嚟睇去都係波蘭斯基嘅作品，睇嚟佢真係好中意。喂，有冇見過 acting 條新女啊？咩新女？我話過有時間就操多啲嘢，少近啲女色。唔係喎，你哋今朝先見過㗎。咁啊，係時候咧就交 final project 咯嚇。咁如果係邊個咧劇本都未交嘅咧，就整定啦。好啊，咁啊做中dismiss。喂，你啊，喂。我攞翻隻碟。阿 Sir， 你好中意波蘭斯基㗎？人哋到依家都仲拍緊嘢喎，咁你咧？喂，今晚得唔得閒先？幫我拍啲嘢啊！今次一定紅硬啊！去唔去先？去唔去？冇興趣。時間咯。等陣，同你玩個遊戲，包剪揼，輸咗就打一巴。黐線，唔黐線，唔玩嘅就直接打你一巴。玩到我贏為止。冇勉強自己，再嚟。波蘭斯基。喂你啊，叫你個仔咪鬼讀書，出去揾份嘢做，俾啲家用啊嘛。你自己同佢講啊。唉，唔理你哋啦。嗰條咁嘅吹水友啊，係你先咁中佢嘅咋。個仔你冇份嘅。唔知走去讀埋晒啲咩電影，根本就係懶，唔想出嚟做嘢。咁你咪自己同佢講咯。叫佢去學車，又唔去學，成屋都廢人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輝仔啊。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泰拳啦。咁咧就，喂，你唔好木口木面得唔得啊？笑笑係啦 ，OK。咁嚟咯，嚟。咁我哋想同大家講泰拳啦。點解女仔中意學？喂，你點啊？咩事啊？白冇佢。
唉，搞掂晒。哇衰仔，你屋企真係幾有錢嘅喎。拍嘢唔好講咁多，拍嘢。究竟我哋個 final project 要拍啲咩㗎？不如咧唔好下下拍埋啲古仔得唔得？好鬼悶㗎嘛，又勁辛苦喎！你諗下，又要揾演員啦，揾場地啦，10幾萬樣嘢要揾啊！啊，同埋咧，我就諗到條新橋，我話諗住同埋五仔一齊 cross sofa。五仔係邊位？唉，你唔識噶啦。總之咧，佢就係近期最 top 嘅網絡紅人，同埋咧佢拍啲嘢咧，咁即係勁你9條街嗰種。人哋做咩會嚟你啊？咁我又約到佢出嚟啊！做人有啲大志，做咩要求人？貓佢做咩？尋晚拍嘢嗰啲啫嘛。喂，咁點啊？我哋個 final project 拍啲咩啊？劇本我出咗，不過冇時間啊，要交啦。搞咩啊？冷氣都唔開。你有 part time 做唔做啊 part time 咩嚟㗎？有機會見晒全香港幾個最出名嘅導演喎。咁要做啲咩先？有本電影雜誌揾咗幾個出名嘅導演，幫佢哋50週年拍個 cover。你哋去搬搬抬抬啦。咁去玩下咯。喂，去玩下啊！應該唔得啦，要搞 final project。不過想問下幾時？呢啲嘢唔到最尾嗰幾日都唔會 firm 㗎啦，自己遲啲睇波啦。唔係喎 ，Vicky 唔係上緊堂嘅咩？又閃咗出嚟啊！快啲走，我要上堂啊！唔使驚，唔使望佢。你就好似有啲嘢想問下你，知唔知咩叫做明確嘅放逼時間？我知啊。你唔知嗱，明確嘅放逼時間咧，就係話俾大家聽嚇，喺其餘嘅時間咧都唔可以用嚟放逼嘅。咁啱啦，我走先。我唔中意你，不過你放心。你哋叫我咩嘅話？阿 Sir。No。你哋叫我做煩膠。唔係有閉路，我實打和你。上頭先，上頭先。呢度，你坐啊，我係輝仔啊，叫嘢飲先啦，好嘛？唔該。唔使啦，未必坐好耐嘅啫。係咩？喺邊度嚟啊？攰唔攰啊？不如我哋講翻 call sofa 嗰啲嘢先啊。你有咩 idea？ call sofa？冇啊，其實都係諗住睇下可唔可以同你一齊拍啲嘢啊嘛。唔係，其實我有啲 idea 㗎啦，咁我就諗住咧。真係冇諗過啦。點啊？諗住借我個橋啊？阿邊個？小偉蛋啊！你拍啲嘢有幾多人睇啊？咁真係冇你咁多。咁咪係咯，咁我做咩要同你合作啫？冇興趣咪算咯，使乜咁串啊？你呢啲後生仔，你知唔知咧？你同我最大嘅分別係咩啊？諗唔到。
我靚仔過你。唔係啊嘛？唔係啊話，你要 call sofa 啊嘛，就同你 call sofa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五仔啊。今日咧有個疑似用粉絲嘅物體咧，話同我度啲橋出嚟玩下嘢喎。不過呢啲唔好鬼理佢住。不過我今日想問啲嘢，攞下你哋嘅意見嘅。你哋覺得究竟係我靚仔啲啊，定係佢靚仔啲咧？望鏡頭啊！喂，望鏡頭啊！得啊，你今晚就知道結果。你咁串，咁你出嚟做咩啊？我睇下你有咩橋啊嘛！你有橋，我咪陪你玩下咯。喂，大佬啊，我本身同你咁多，如果你紅過我，唔好話咩啊，我幫埋你都仲得啦。又係我教精你啲後生仔。成功靠咩啊？靠自己咯，碌葛咁真係。嗱，大家有冇睇過呢套波蘭斯基嘅唐人街啦嚇？你嘅心情我真係好明白。有時午夜夢回，都會因為曾經做過一種僉嘢，不斷喺床上面跌。我而家好辛苦啊！佢哋個個都話我成碌角咁啊！我見到個個都喺度笑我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，叫咗你冇揾佢啦。你夠啦！有冇同我講馬生做乜坐咗喺前邊？佢話要管教下 Sam 啊嘛。Final project， 我諗唔到你拍咩。係咩啊？你幫同馬生講，同我一齊過埋最後一次生日。咩啊？喂，去邊啊？未落堂嘅喂。keep 住啊，進步咗好多。喂，個陰毛層層走咗去嘅。唔知啊，佢話同佢過埋最後一次生日。哦。嚇？點解係最後一次嘅？即係點啊？差唔多啦。你講下笑咋？我同你哋講過，23歲生日嗰陣，我發咗誓，一定要超越大國民嘅導演。佢26歲成名，我今年24。咁仲有一年啦，咁啊等多年先咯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一年可以做啲咩？你唔使講。喂，你講下嘢先啦。你兩個係咪黐線㗎？你定個目標根本都做唔到嘅，你根本就係想死。唔知你講乜？做到嘅嘢，咁，喂，咁係都唔好喺我屋企啊！喂，我屋企嚟㗎，喂。你同我好好照顧佢。唔該佢，多過少少。
幫手拆走一部先知佢啦。報警啦！有機會見晒全香港幾個最出名嘅導演喎。我諗到快到波住拍咩？我諗到點樣超越佢。呢個就係阿 Sir 講嗰個 part time 嘅資料。佢哋會租個場喺一間戲院入邊影一張 cover， 做少少訪問咁。咁你想點啊？俾啲片啊、劇本佢嚟睇下。我係個導演，我都唔鬼理你啦。頂盡咪就係讚你幾句，叫你繼續努力。我問你，西班牙電影你睇過邊幾套？變種師新娘。咁阿冇道話啦。咩嚟㗎？戲嚟㗎？冇嘢啦，導演嚟嘅。仲有冇？80分鐘死亡直播。Yes。即係點啊？一部 game，我哋兩個人仲有你，80分鐘死亡直播爆發，殺入去，鎖住佢哋，殺晒佢哋，拍低佢。殺人，坐監喎。武器有嘅預備。你哋可唔可以做翻啲正常啲嘅嘢咧？咁你真係想我死啦？唔係，咁但係唔係朋友就係敵人。你係咪想我日日同你玩包剪揼？你唔肯幫手，我就去揾五仔。唔得。咁係咯，你又想紅過人，又要怕死，咁點得㗎？從來成功同埋快樂都係唔可以並存。你真係甘心俾五仔紅過你一世咩？你自己諗下，條片一出街，要幾紅都得啦。得嗱，但係呢件事咧就唔關五仔事。不過我陪你哋癲啦，馬生，咁你就實啲刀啊、哥羅芳之類嘅嘢，而我就會 firm 埋個日子、時間、地點。咁我要做啲咩啊？我要你約隔離班嗰條女，話有個角色要 cast。咁佢問我拍啲咩，我點講啊？你咪話我哋個 final project 要揾女主角，咁咪得咯。但係咁先，記住唔好同任何人講呢件事。得啦。係咁啊，我哋當普通傾下偈就得啦。我叫 King， 你識佢啦。佢叫馬勇。其實今次想拍呢套片就係我哋嘅 final project。咁今次就cast女主角。想問你之前有冇啲咩錄像性嘅演出？冇啊，通常都係舞台劇嘅方面比較多。咁你可唔可以揀一段你最有印象嘅獨白，做俾我哋幾個睇？幾句得㗎啦。等我諗下先。我可以開始。究竟我要寫幾多次你個名，先可以深刻救你一世？你中意人哋叫做阿傑啊，定
解我哋唔係同班？雖然你係全男班，而我係全女班，但係為咗識到你，我做男仔都得㗎。好，唔該晒。想問呢套劇係最近排嘅？唔好意思，係啊，其實仲排緊㗎，仲未演出嘅。咁仲有冇啲其他㗎？其實你哋可唔可以透露下咧？嚟緊你哋諗住係拍啲乜嘢㗎？嚟緊有一本雜誌，揾咗幾位好出名嘅導演，為佢哋50週年影一張 cover。今次呢個 project 其實好簡單。我試下你咁樣講啊！一部 cam， 我哋3個人啊，仲有你80分鐘死亡直播拍法，殺入去，鎖住佢哋，殺晒佢哋，拍低佢。我講得好唔好啊？咩啊？80分鐘死亡直播，即係喪屍片啊？有提過喪屍咩？冇啊，冇喪屍喎。咁即係點啊？一部 cam， 我哋3個人啊，仲有你80分鐘死亡直播拍法，殺入去。得啦，我明啦，你哋即係玩我啦。點解咁講？做唔到嘅嘢就唔好諗啦。我唔知你哋係忽上腦啊，定係太有創意咯。點解做唔到？咁你殺過人未啊？你咧？你咧？我殺過，不過冇死到。我幾時有話過要殺㗎？總之咁啦，唔好嘥我時間。學生妹，我唔使問都知你做開咩角色。係，你的確幾靚女，阿之但係咪至靚嗰隻喎？其實你自己有冇諗過讀完書之後會做啲咩啊？起碼唔會係跟住你哋3條傻仔揾食咯。俾盡你咪入咗某一個劇團，然之後喺5年內不斷扮演學生妹。哦，好啦，假如你又願意條裙短啲、低胸些少，再托一托佢啊，咁都可以扮下靚模揾下食嘅。5年之後咯。5年之後，你最有可能就係識到一班朋友，搞下啲生意，又或者去咗間公司做 marketing， 耐唔耐去嘅 casting， 朋友問起落咪話好慘嘅，做演員揾唔到食，不過唔會放棄。你覺得我講得啱唔啱？我有辦法做到成件事好似你被逼咁，你只係需要話會幫下手，想學下嘢，跟住我哋3個就會出現。你被逼咁，跟住我哋指示做就得。我淨係想鏡頭面前有個女仔報道下一件事。你信我嘅，你嘅演出全香港人都會睇到，你一定出名。你真係有病㗎喎！你都係㗎。唔係有病就唔會搞藝術啦。揾個第二個啦。得，我搞掂。喂，搞掂晒。我嘅對白要由我自己決定。冇問題。我要知道晒你成個計劃嘅內容。冇問題。仲有，我要你確保我安全。冇問題。你話冇問題唔夠㗎，你要跟我返屋企。
都唔係識咗好耐，不如下次先。又點啊？行啦。婆婆，呢個係我婆啊，我咪叫你確保我安全嘅，你都見到啦。如果有咩事，邊個幫我照顧佢啊？得你一個照顧佢。係啊，咁如果有戲揾你演，你點算？所以好多嘢都做唔到，人哋就唔多個時間唔得啦，套戲太長我又唔得喎。係咧，你好中意佢㗎？我都幾中意佢演 Virginia 嗰套戲。我都好想好似佢咁，咩角色都可以做。講真啦，而家做全職演員，有幾多個真係出到名、瞓到食㗎？唔通真係學你話齋去做 Lemo 咩？我阿婆以前都係做演員嘅，嗰陣時我媽仲好細個，佢話嗰陣時屋企係貼咗好多柯德莉夏萍嘅海報，但係有一日我阿婆就好似突然間發咗癲咁樣，搣爛晒啲海報。唔知啊，可能有一日我都會係咁。喂，去邊？唔係呢邊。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輝仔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我啦。咁平時大家見我好似好多嘢講咁樣，但係我都相信好多人都想知道真正嘅我係個點樣嘅人。不過都可能冇人想知啦。聽日我將會公開一段片，當大家見到呢段片嘅時候，我將會紅遍整個網絡界。呢度演幾時到啊？都差唔多到噶啦。啱啦，過嚟。
你一定識佢哋㗎啦。識得一位，其他嗰啲唔好識。有冇搞錯啊？你唔睇戲嘅咩？嗱，我介紹一次俾你聽，你陣間唔好叫錯人哋個名啊，唔該。呢個梁導演啱啱先去完外國翻嚟，佢係專拍恐怖片嘅。不過而家翻咗嚟拍戲，基本上其實已經定晒型係拍恐怖片為主㗎啦。林導演，早知你嚟我唔嚟啦。係嘛嗱？呢個肥佬林導演專係拍啲商業電影嘅，溝女啊、搞笑啊，總之逢係收得嘅咧，佢都會拍。而且拍片速度仲係全韓數一數二添。喂 ，hello。我好中意睇你拍啲戲㗎喎。係啊，多謝晒喎。有冇詞彙啫？嗱，呢個新晉導演，人稱鬼才。有幾鬼才咧？你唔好理，總之人哋拍親套戲都收得啦。呢個阿嬸嚟喎。嗱，呢個犀利啦！而家仲係唯一碩果僅存拍緊文藝片嘅導演嚟㗎。呢個叫做黃導演，唔係叫阿嬸啊，唔該。係黃導演。嘿，等等，我有啲説話要同你哋講。其實我真係好高興可以識到你哋。今次因為我一個人，就要你哋嚟陪我癲。你知就好啦，兄弟嚟噶嘛，唔好講呢啲嘢。其實我想講嘅係，每個人心入面都有一位大師，但係我哋都太平凡到從來冇人夠膽諗過要超越佢哋。我哋每日遇到嘅所有事，身邊嘅人都一而再咁提醒我哋，只不過係一個好平凡嘅人。但係就算我哋真係一個好平凡嘅人，都要由我哋自己證明。尼采曾經講過一句好出名嘅説話。邊個尼采？佢喺佢自己嘅作品啊，係楊采妮啊。尼采講過：上帝已死。今日呢番説話要改一改。大師已死。我哋好有膽量咁去挑戰所有大師。今日我哋所做過嘅事，將會喺電影史上留名。而30年後，每當有人讀到電影史，都會見證住一班學生曾經咁瘋狂咁去拍一套作品出嚟。可能你哋會覺得我真係黐鬼咗線，當然我都會好懷疑我自己，但係我哋總算嘗試過。OK。Action！ 要煮埋飯俾老公先嚟得。你唔好咁敏感信。係啊，你睇下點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係 Queenie 啊，今日嚟做 helper 㗎。我 Teresa。我有咩可以幫到手啊？你幫住化妝師頭先啦，啱。OK， 你盡量啦，好冇？喂，我唔講住。請問3位係？麻煩拎晒啲電話出嚟。喂，同我玩整蠱啊？你唔係啊嘛？喂，夠鐘啦，趕時間啦，嗱，臨搞掂佢啦。乜嚟真㗎？全部聽佢講嘢。麻煩拎晒啲電話出嚟。攞電話出嚟。快啲啊，爽啊！攞出嚟啊！攞出嚟啊！攞出嚟。嚟，出嚟。你哋過嗰邊，全部過去嗰邊啊！嚟啊，好未？
嗰邊，快啲啊！咁你預備好未？你哋究竟想點啊？跟足我哋指示做，你就冇事。你當你自己係戰地記者就得啦。一陣無論見到咩事都好，照直報道翻出嚟就得。如果我唔做咧，做乜啊？做乜又唔做啊？大佬，我交緊戲喎。好。你哋究竟想點啊？跟足我哋指示做，你就冇事。你當你自己係戰地記者就得啦。一陣無論見到咩事都好，照直報道翻出嚟就得。如果我唔做咧，誒，得，我做啦，我做啦。講嘢。呢位係李導演。會唔會有啲嘢誤會咗？其實你知唔知我係邊個啊？我知，我導演嚟嘅啫。我都知。我哋唔係好有錢嗰啲導演嚟嘅。我哋唔係為錢。咁不如你直接話我睇你係想點啊？我哋幾個係讀電影嘅學生，今次嚟係揾你哋4位導演拍一套戲。拍戲？拍咩戲？你哋想死4個導演，你係第一個。不過，喂，不如咧呢度交俾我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哋出去先啦。喂，你哋信我一次啦，好唔好？你諗下喎，佢成日都將啲嘢簡單複雜化嘅。嗱，今次咧就等一個正常嘅人同一個正常嘅人溝通啦，好唔好？咁點解我哋要出去？你唔望住我怕醜噶嘛，係咪？出去啦，出去啦，唉，出去，快啲啦，走啦，走啦，走啦。覺唔覺條友仔硬係古古惑惑，多人都放心。你信佢一次啦，好唔好？搞掂，嘿嘿，哥哥。你真係明我哋嚟做咩？明。冇錯，我哋今次嘅 final project 就係揾你哋4位導演拍一次80分鐘死亡直播。我明喎，頭先哥哥仔講得好清楚。頂你係咁望住我咩意思啫？咁係咪真係要死人啊？拍戲人會死，佢都唔係真係要死㗎。咁而家你講咗條橋俾我聽，咁我唔配合你咁點啊？咁就唯有用 Plan B， 真係死人。咁點解你要揀講俾我聽咧？你幫手寫場戲寫得真啲，如果唔係，好難嚇到其餘3位導演。
咁其實都冇得揀㗎啦。可唔可以俾我問幾個問題先？講。你哋有咩架撐啊？乜都有。咁呢位係自己人嚟㗎。咁你預備好未？等陣先，等陣先。我之前都未真正上過鏡嘅，有啲緊張。OK， 好嚟啊！有冇遺言？估唔到我要死喺鏡頭面前，我仲有好多嘢想做。例如咧，其實一直我都好想拍一套震撼嘅驚慄片向希治閣致敬，可惜開始嘅時候拍咗套搞笑片，之後就定咗型啦。仲差少少，過嚟。諗清楚，返唔到轉頭。等陣。你即刻答我，你係點樣令 Queenie 加入我哋嘅？吓？咪你點樣同我講，咪點樣同佢講咯，嚇？咁咪你對呢？你做咩啫？你而家好唔信我咁話咯喎？你估我好想嚟咩？費事你一陣間又話要死咋？我哋咩都聽晒你講啦，你仲想點啊？出到去坐監都有份㗎。唔明你點做到？問清楚啫嘛！你咁大翻嚟做咩啊？身有事啊？嬲到唔俾啊 ？OK， 係我唔啱。你個 friend 更離奇。林導演，其他人呢？自己睇。你哋想點啊？你哋要錢啫，大把，我俾你啊！我諗住放你走。你走啊！導演我求你帶埋我走啊！對唔住啊，我自己都自身難保啊！算佢唔好彩，有咩好睇得過一個肥佬俾人追殺啊？喂，咁我哋而家點啊？係喎，咁我做咩啊？你過去揾肥佬，你話你走得咗，同我盡量過去影下佢啲反應。唔使咁有感情噶喎。
冇啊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趁佢哋唔為意，咪走咯。咁而家點算啊？行呢邊啊！呢個位啊，兩個人快啲入嚟。喂呀，梗係唔好啦！你會睇好多戲㗎，你匿喺度實死緊㗎喎。咁而家唔係拍戲啊嘛，入嚟啦！喂，我知道邊度有出口。我夠知啦，佢3隻嘢鎖晒啦，我頭先試過啦。唔係，而家到佢哋一定冇鎖，仲好近呢度㗎。你出到去，仲好過喺度入埋驚啦，係咪？嚟啊，行啦！你幫我解咗佢先啦。係啊，出到去先啦，好快㗎咋，嚟啊！又話好快到嘅，點解咁耐㗎？差唔多㗎啦。喺側邊啦。我錯。咁啊，我都知我累咗你㗎啦。我出去幫你引開佢哋啦。喂，點解得嚟嘅？我真係頂佢唔順咯，佢份人又驚死，仲要成身汗味。咁佢而家喺邊？轉個位啊！嚇到一鑊都好喎。你做咩？你放開我啊！你想點啫？你點止個鼻氣啊？我哋要出名，出名？出名我幫到你啊！你放我出去，你放我出去，我開套戲俾你聽啊！咁啦。如果我問你問題，你答得唔滿意嘅，我咪放咗你。你問咯。你做咗咁耐導演，為咩？為錢咯。你聽我講埋先，聽我講埋先。喂，你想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嗱，你唔可以就咁毆死我噶嚇！我有要求噶。你想點啊？我要死得有電影感啲，我要歪縮。個 cam 擺嗰邊，我要坐喺度死。妖條友真係麻 Q 法。
憎咗呢個死肥仔好耐嘅話你聽。咁但係咧，呢手 cam 真係睇到有啲辛苦喎。咁呢種片係咁噶啦。如果咧你睇過呢類型嘅 handheld 片嘅話咧，所有 camera movement 咧都計算晒㗎，唔可以亂拍㗎喎。都係真㗎啦。出，咁你試下啦。唔係喎，佢真係幾定喎！你睇呢邊位，好似落咗腳架咁。最緊要個馬步。我都得啦，但我拍嗰啲片，啲人識喐㗎嘛。哇！直頭落咗出咁，又真係幾定喎。黃導演，你冇事啊嘛？你俾啲水去飲下得唔得啊？喂，夠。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咪男人嚟㗎？佢哋會咁對你啊嘛？我冇事啊，不過你都唔好咁強硬啊！佢哋班人黐線嘅。想點啊？要殺就殺，冇咁多花神。你唔驚死嘅咩？超驚咩啊？打仗走難都試過啦。你三條僆仔，係咪覺得自己好威啊？哦，梗係打 online game 嗰陣時俾人偷晒啲武器啦。啊，定抑或係你媽唔俾你打遊戲機啦？睇你三個都讀唔成書，溝唔到女，冇錢又冇腦。哇！呢個女人真係好煩喎。一陣等佢醒翻，拍得幾個 shot，好閃。咁等落去都唔係辦法。雖然我都唔想，冇計。真係去到咁盡？係咯，我都覺得唔係咁好。咪就係咁咯。你哋越覺得唔啱就係㗎啦。嚟啊！點解我暈咗㗎？導演，你終於醒翻啦！你都係唔好反抗啦，你聽佢哋講啦。我淨係想問你一個問題。你講啊！不過你應承我放咗個女仔。好，你認為點先算大師？屌！我點知你個行點先算大師喎？打劫銀行咯！我哋係讀電影嘅學生，今次嚟拍 Final Project，要死嗰度。哇！真係佛都有火啊！咁你哋喺度做乜嘢啊？拍嘢咯。就係咁多你啲咁嘅人，拍埋啲嘩眾取寵嘅片，先害到社會搞成咁樣。電影係一門藝術，藝術係有思想㗎，唔係淨係官能刺激娛樂㗎。唔係咁樣，啲人話冇商業電影，呢個地方你識啲乜嘢啊？藝術係唔會死㗎，只係用唔同嘅方式出現啫。所以無論幾黑暗嘅年代，都會有藝術家。電影只係一種形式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有冇為？
放咗佢，係咁多。佢真係幾值得人尊敬。我哋去下高。喂，等等，咪住。喺你頭先出去嘅時候，我諗咗好耐，硬係覺得爭啲嘢咁樣。但係喺呢刻我諗到啦，同你哋而家嘅狀況有關。係咩？就係你哋嘅心理變化。因為呢場戲係新加嘅，大家自由發揮。而為咗表達我哋關係上嘅轉變，就假設阿 Queenie 你喂，有冇見馬生啊？唔知喎，你去嗰邊睇下。我見到佢哋兩個嚇，關咩事？嚇，你唔係咩嘅咩？嚇，你唔好再揾個 cam 對住我啦！你喺度搞乜啊？佢有病，你同佢癲？咩有病啊？佢好明顯，依家就患咗斯德哥爾摩症候群。你唔係叫人小近女色嘅咩？你唔好指指點點啊！你幾時轉咗大佬啊？我幾時好？我唔妥你好耐啊！好，咁你講，我同佢，你追邊個？喂，佢哋兩個會唔會認真得滯啊？罪魁禍首咪真係你咯！嗱，呢個咧就好明顯激起咗洪盛爭地盤嘅戰意。咁呢個咧就你明㗎啦。如果俾你揀咧，你會揀邊個？成日都話要超越邊個，你做好你自己先啦！啊，有人喺度扮牧師講道理喎，你下一步咪過嚟打我，控制下自己先啦。喂，得你先可以終止呢個情況㗎。喂，喂，你唔係啊？你揀我最，你擺我上台嗱，你冇人身攻擊啊！我好亂啊！我仲有得高㗎。你兩個使乜咁認真啊？頭先做戲啫喎，嗬！乜計啦？有咩計啊？仲有咩計啫？電話俾人收咗，手又俾人綁實晒，咁樣冇計啦！佢醒啦未？你醒啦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我哋俾頭先嗰3條友仔韞住咯，而家諗緊計點樣走啊！你唔好無聊啦，擺明佢哋就係針對嗰4個導演，我哋呢啲 small potato 嚟嘅咋？你哋幾時先肯收手啊？攞啲嚟好喎。梁導演，你哋唔使扮嘢。好嘢，果然係導演。只不過我唔知你哋想點啫。冇乜想點，我哋要拍套片，要死4個導演，你係最尾一個。又係你哋呢啲
連毛都未出齊，又唔想捱，又想一步登天嘅僆仔啊！依家呢個時代唔係咁噶啦，一部電影、劇本、燈光、攝影、梳化服，你識得幾多啊？識少少想學人拍嘢，你點同人溝通都未識啦！想當年，我跟我師傅嗰陣，我做錯少少嘢，就已經俾佢鬧到趴喺度啦。你哋呢一代人俾人鬧到，啊？係咁依睇嗰部電影，就以為自己識拍嘢，正一垃圾。喂，你唔使咁嬲喎，佢有佢講啫。我嬲，係因為俾佢講中晒。咁我又唔係淨係話你一個。究竟我哋喺度做緊乜？喂，你唔係而家先講埋啲咁嘅嘢啊？點啊？俾我講中咗啊！最後一樣要做到嘅嘢，就係反撲。當一個人俾人逼到去盡頭嘅時候，反撲就係觀眾最想睇到嘅嘢。俾個機會你，3分鐘，一係佢死，一係你死。加油！努力！咪住先。喂，好似好危險咁喎，會唔會出事㗎？我一早知道今次好危險㗎啦，所以我對佢做咗一連串嘅訓練，你哋唔好擔心。你要記住，所有運動包括我打比賽都一樣，講緊一樣嘢，節奏。只要你掌握到你自己嘅節奏，就冇人可以再打到你。我成功咗。你同出邊條僆仔講，點解佢唔去馬戲團做？嘥咗佢。你頭先所講嘅嘢，簡單啲嚟講，即係覺得我哋冇料到啦。咁你哋係啊？其實有冇人你好欣賞㗎？有，梗係有啦。
法國都有幾個我欣賞噶啦。啊，仲有 Kubrick 都好好啊。啊，原來係咁。你所指嘅勁人，一係就你唔識佢哋，一係就已經死咗。咁我諗你死咗之後，我先識欣賞你。一陣大家唔好咁緊張。我發現黃導演好似唔見咗。嚇？咁點算啊？喂，真係唔見咗喎！咁點算啊？分頭去揾啦。我都唔見，隻手綁住咗，可以走得去邊 Sorry 啊，我唔玩落去啦。我哋唔係嚟玩啊！一陣佢走咗出去，如果佢報警咁點算啊？我唔可以有事噶，我仲有阿婆要照顧噶。你有冇發覺你自己開口埋口都係阿婆？咁我真係要照顧佢啊嘛。兩件事，冇錯。你阿婆係要你照顧，但係你唔好用佢嚟做你驚嘅藉口。我驚咩啊？你根本就唔想做一個演員，你自己都覺得呢樣嘢冇用。你中意點講咪點講咯。今次我就撐佢啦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問題要面對㗎啦。唔係咯，我都覺得你哋講得啱啊。嗱，我就覺得你講得唔啱啦，你要反省下啦。睇嚟到咗呢個時候，我都冇辦法唔講出人生最大嘅奧秘俾你哋聽。其實我懷疑呢個世界所有嘅嘢，都係因為我而出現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我先係主角，而你哋只不過係配角。所以請你哋好好咁配合我。講笑，我啊先係主角。咪無聊啦。通常咧，主角都係好靚仔嘅，所以有咩可能唔係我咧？你究竟想講啲咩啊？你見到啦。咁既然大家都總會認為自己先至係主角，咁唔該，做好一個主角應有嘅本分，唔好無無聊聊咁做完自己場戲就算。吳導演，哇！你搞咩啊？搞成咁嘅？我知啦，佢索咗3次菠蘿芳，所以有揩嘢嘅效果啊！哦，咁冇事啊，冇事啊，揾翻啦，冇事啦，好，冇事啊。嗱，片你哋拍完啦，咁你跟住想點先？唔係放上網咯。但係咁喎，嗱，唔計我啊，你得罪晒成個電影圈㗎喎，會坐監㗎。你有咩建議？嗱，唔知我有冇講錯啦？你幾個都係想出名啫，放上網頂盡咪就係出名1個禮拜啦，俾盡你啦，1個月好未啊？但係你哋坐完監出到嚟，邊有人夠膽揾你哋拍戲？嗱，我有個諗法，
你哋將條片交俾我。今日發生嘅事，你哋不單止唔使負任何責任，仲會有我哋4個導演撐你哋腰。你講得掂就掂咩？交唔交俾我就你哋決定啦。咁我都覺得佢講得幾有道理。有冇搞錯啊？如果唔俾啲教訓佢哋啊，我哋第日仲使出嚟行嘅？簡直離晒譜啊！喂，我睇條片你就死咗喎！實情呢壇嘢你係咪有份嘅先？點都好，你哋想點對佢呢？係你哋嘅自由。但係無可否認，呢段片真係揾到錢喎，你話係咪先？嗱，又或者咁睇，如果呢條片真係出咗街嘅話，對我哋嘅名聲都冇乜好處嘅喎。而且有班人真係發電影夢，夠膽死搞咁大壇嘢出嚟，我哋咪當幫下佢。再加上我哋都冇人受傷啫。咁係咪出我哋4個導演嘅名先？仲有一個。嗱，咪住，呢度唔單止我哋幾個喎，咁其他人呢？呢啲嘢呢啲好簡單嘅啫，有錢咪得咯。搞乜嘢啊，黃老太？哎呀，你試下俾人用哥羅峰迷暈3次啊！唉，你繼續嗨啦，繼續嗨。唉，嗱，總之講咩都假，我硬係覺得有啲唔妥，冇得傾。或者咁講，如果咁樣嘅話，會唔會變得有得傾咧？你出嚟！我學校有個 job 俾我哋幫個雜誌影 cover， 咁揾咗4位導演，咁你哋就突然間衝入嚟捉晒佢哋啦。林導演，其他人咧？我發現黃導演好似唔見咗。嚇！佢好明顯，依家就患咗斯德哥爾摩症。你哋幾時先肯收手啊？我哋請埋呢套片嘅另外4位導演出嚟啦！我哋唔使噶啦，我哋成日都有機會上台講嘢，留翻啲機會俾啲後生仔啦。好多謝我3位好朋友、4位導演，今次俾呢個機會我同大家完成一套作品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我喺所有人身上學到好多嘢。總之就真係多謝你哋啦。不過其實呢啲都唔係我真正想講嘅説話。今次呢套戲的確為我哋帶嚟好多嘅機會。戲入邊嗰位報導員，我知道你導演套新片已經揾咗佢做其中一個角色。至於呢位大隻佬馬生，就正式成為咗一位教拳嘅老師。而輝仔呢位網絡紅人，相信冇人唔識佢啦而家。而我咧，我又再次翻我嘅起點，繼續發我嘅電影。咁既然我又只不過係再次打回原形，我亦不妨講出一啲一定會得罪人嘅心底話。
首先，大家以為呢套戲有5個導演，但係其實真正嘅導演只係得一個，就係我。呢4個人只不過係貪心，又唔肯認衰，所以就夾硬話套戲有佢哋份。我幫你害死你仔！冷靜啲，我都唔想咁嘅，唔想咁嘅，我唔想咁嘅。冷靜啲，冷靜啲，冷靜啲啊！你哋，冷靜啲啊！冷靜啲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仲有，頭先我提及嗰幾位好朋友，我仲未親耳聽到你哋同我講一聲多謝。如果唔係我，你哋嘅生活係何其平淡。你慳啲啊！呢條友淨係識冷靜啫嘛。多謝晒各位。喂，你會唔會講個真相俾佢哋知啊？梗係唔會講啦 ，friend 都冇得做啊！雖然我真係好想講俾佢哋聽，等佢哋唔好以為自己真係咁醒先得噶嘛。如果唔係我，大家一齊坐監咋。你即刻答我，你係點樣令 Queenie 加入我哋嘅？我已經揾人買通咗入邊一位導演噶啦。哇，衰仔，你屋企真係幾有錢嘅喎！呢度少少地，你用住先。以後你開戲咧，喺資金上有咩困難咧？咁樣嘅話，你唔望住我怕醜噶嘛，係咪？吹啦吹啦，唉，吹！頭先做得唔錯啊，啲錢使晒未啊？我係無條件支持你嘅。我會變得有得傾啦。但係我有個條件，就係唔可以死人。喺電影界有咩錢解決唔到㗎？嚟緊拍咩啊？要 keep 住個勢先得噶嘛！我諗到㗎啦，今次一定連哥布拉都超越到。你又想點啊？後期拍個古仔，揾間戲院播，之後邀請一班觀眾入嚟，坐爆場佢，殺入去，鎖住佢哋，殺晒佢哋，拍低佢。第2集。套戲唔係完咗啦咩？做乜特別仲鎖住嘅？大力啲咪開到咯。